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瑩啊。今期嘅 Girls Talk 咧，想同大家傾傾關於女仔經濟獨立究竟有幾重要？唔係話女仔咧一定要經濟獨立，而係作為一個人咧，你係一定要獨立。我哋只有咧就唔好依附喺其他人身上咧，先至咧可以完完全全咧好自主啦，有選擇權啦，同埋有自由嘅權利嘅。可能喺 online 咧成日都流傳話一個男人咧會同個女朋友講話我養你，大家覺得哇好 man 啊，我就想揾咁樣嘅男朋友，揾咁樣嘅老公，大錯特錯㗎。細個咧媽咪就教育我咧唔可以欠人哋嘅，亦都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 嘅，無論係朋友又好，男朋友都好。但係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唔欠人哋呢？首先你就要經濟獨立啦。譬如你想去旅行啊，你想邊間餐廳食飯啊，你想買啲乜嘢俾自己嘅時候呢，喺你自己經濟獨立嘅前提下呢，你自己可以給予俾自己，而唔係要求人哋去俾你嘅。當你唔獨立呢，要依附人去要求人嘅時候呢，人哋俾唔到你呢，你就乜都冇㗎啦。第二樣關於尊重啦，當你完完全全依附喺一個人身上，依靠呢一個人去給予嘅話呢，短期內佢會覺得 OK 嘅，但係長久行落去，我可以擔保佢對你呢唔會有咁尊重㗎。第三樣嘢呢，擁有咗底氣啦。底氣對於我嚟講，我可以點樣詮釋呢？基本上就係我可以話走就走，我唔需要委曲求全㗎。譬如啦，當我拍緊拖嘅時候，我發覺呢個男朋友同我唔夾啊，或者佢對我唔好，我唔想再留喺呢段感情入面呢，我可以即刻話走就走，因為我唔需要你去支撐我嘅生活，我自己都搞得掂。所以啦，我想同鏡頭面前咁多位觀眾講啦，無論你係男仔又好，女仔又好啦，我哋成年咗之後呢，唔單止唔可以靠爹哋媽咪，任何人我哋都唔可以靠，因為我哋最可靠嘅呢就係自己。